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整蠔餅，買咗一袋小份蠔仔，好細㗎咋，好少㗎咋，因為我得2個人食啫嘛，15蚊。不過好似幾新鮮啊！撞台㗎咋，我通常見佢咧啱啱翻貨好多嘅，咁就應該新鮮啦。你睇下都幾飽滿啊 ！OK， 洗佢先。洗蠔仔咧，我就跟翻我阿媽用嗰個方法，就用啲生粉或者鷹粟粉啦，跟住就加少少生油，跟住用手輕輕咁摸下佢啊！我媽叫做即係撈下佢啦，輕。阿媽話咧最緊要就係輕手啊，即係佢用摸下佢呢個形容咧，就我其實覺得幾貼切。摸下佢，即係要輕手咯，唔好捽，唔係捽，係摸。跟住咧就去沖水，搞掂啦。洗咗1個水，如果你發覺佢你覺得仲未係好乾淨嘅咧，你就洗多個水，即係再落多一次生粉同埋生油，再摸多一次，跟住再沖水，輕輕沖。最緊要，我覺得個重點係輕手喎。因為其實蠔仔咧佢好薄嘅啫，好容易穿咗個肚出嚟咧，就好難炸得好噶啦。跟住咧，呢個蠔仔嘅處理方法咧，我自己慢慢嘗試翻嚟嘅，就係揾啲60-70度嘅水渌一渌佢。60-70度點為之60-70度咧？譬如你揾下煲啦，啱啱見到佢起泡泡喺側邊黐住，咁就夠噶啦。你勉強可以掂一掂嘅，會辣手嘅。但係就唔會渌熟你嘅咁咯。咁你見咧，我停咗水啦，但係側邊都仲有少少水，唔緊要㗎，啱㗎啦。咁啊，未滾嘅水浸住佢，浸佢一陣啦，冇乜所謂，唔使話好準嘅。咁啊，浸佢一陣，你會發覺咧，見到佢即係你會擠啲手落去咧，係擠到嘅。但係咧就真係辣手嘅，點解會飽滿咗啊？即係收一收縮，但係咧又唔係話縮晒水，唔同話你揾大滾水渌佢咁樣，佢啱啱好嘅，即係啱啱收一收水啊，就係咁啦。可以浸耐少少都唔驚嘅，因為佢呢個溫度咧，佢唔會話浸到你縮晒嘅，咁佢可以幾易控制嘅。同埋咧，你佢浸咗一陣咧，佢蠔自己出咗水之後咧，你更加可以摸到啲水係熱嘅，但係咧就已經唔開始唔會話渌熟你噶啦。咁樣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佢將佢蠔裏邊好深層嗰啲水咧逼緊啲出嚟，但係又唔會話整到隻蠔熟咗啦，乾咗啦，同埋咧你頭先洗完嗰啲可能仲有少少污糟咧，都停埋出嚟噶啦。仲有整完呢個咧，我就唔會話另外揾紙啊啲索水，因為你有冇發覺咧？你將啲蠔仔咧逐隻揾紙索水咧，索就嗰陣時咧會穿啊啲蠔仔。2大湯羹麵粉，就2大湯羹生粉。生粉同埋粟粉咧就。如果唔屋企用生粉就生粉，粟粉就粟粉啦嚇，2樣都可以撈埋嚟用嘅。點解今次買生粉係因為唔知點解竟然鷹粟粉賣晒喎，賣晒，所以我就買生粉。平時我一向都係用粟粉嘅，生粉我好耐冇用過啦。我媽以前就會用生粉嘅。鹽啦，如果你落魚露咧就唔使落鹽啦。胡椒粉。個調味喺主要喺呢度。其實魚露效果好啲嘅，不過我冇買魚露喎，而家冇買咁多調味料，所以好多時都淨係用鹽啊、胡椒啊咁樣。咁啊落水，先少啲先，唔好落太多，太多翻唔到轉頭。其實個漿咧，如果係落埋油咧，係會再鬆啲嘅，但係咧我就唔搞咁多嘢啦。點樣講咧？好似泥咁樣啊，又唔係話好似粉團咁，但係咧
咁擠落去咧，佢係會跌落嚟嘅，但係咧就唔係話跌得好快嘅。咁好結就啱啦，見唔見到啊？點埋啲芫茜落去。我啲芫茜冇特別索水啊，因為其實我個漿都夠結啊。如果你話你個漿稀咗嘅，啱啱會稀身少少嘅，咁啊記住啲芫茜要索咗水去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整稀個漿啊。撈一撈佢，盡量唔好等啲芫茜喺晒面啊！啲芫茜喺晒面咧就會燶啊！你見到啲蠔仔冇再索水啦，因為佢咁樣擎一擎水之後咧，就擎得幾好噶啦。咁啊撈勻佢，記住啊，輕輕啲手。係蠔仔啊多過粉漿嘅，但係咧其實粉漿多啲咧都好正嘅，因為粉漿多啲咧係會脆啲嘅。唔好話攪佢啦，攪咧啲蠔仔會穿嘅。易結鑊係易煎啲嘅。我用花生油，我試過用牛油果油，我覺得雖然人哋話牛油果度油個煙點都好高啊，又幾好啊，但係我食咗1、2支之後咧，總結嚟講我都係覺得花生油好味啲。咁啊，我又唔係成日整炸嘢嘅，所以咧就都 OK 啦。咁啊，我決定食翻花生油啦，因為橫掂食炸嘢咧都係唔係話特別健康噶啦，所以咧我就算啦。咁啊，擠落去。你見我分開一堆堆啊？點解咧？就因為我唔想我想佢多啲邊角位啊，多啲邊角位咧係好食啲嘅。同埋咧咁樣會係半煎炸多啲啊。先落去，唔好喐住，由佢煎下先。一邊煎緊蠔仔咧，我一邊預備隻雞蛋。隻雞蛋咧輕輕發幾下。而家你見到啲蠔仔咧煎到佢一邊 OK 噶啦，其實嗱會移得喐嘅，小心埋會彈水嘅嚇。我會喺中間呢度扼一扼佢，開個窿仔，唔使特別多噶。跟住我會倒啲雞蛋。你可以較細個火咧，等佢唔好彈到嚟啊！落啲雞蛋，漏出嚟嘅會唔緊要嘅，唔使話咁緊張。漏晒出嚟啊唔靚啊，唔係嘅，冇所謂嘅。唔好搞咁多，唔好太緊張啊！整嘢食真係唔好太緊張。即係你要整到好靚咁樣咧，就唔係我 style 啊！反轉咗佢先，咁就要反得噶啦。咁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啲蛋同粉漿咧係撈唔勻嘅。撈唔勻咧就啱啦，就有2種口感啦。煎到你另外一邊咧，又係煎分零鐘到啦，咁就你可以再反一反去睇下啱唔啱你自己識水。未啱咧你就煎多陣，啱咧你就 OK 噶啦。咁好似我咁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啲雞蛋喺面，有啲面，有啲有蛋，有啲冇蛋咁樣。嗱，啲蠔仔亦都係 OK 嘅。臨尾咧就加大少少火，逼一逼啲油出嚟，都好容易彈親。對我嚟講咧，食係緊要過拍片嘅，所以咧我就臨尾呢個 shot 咧，我其實拍得好差嘅，因為我要趁熱食啊！見唔見到啲蠔仔啊？脹卜卜嘅，仲係脹卜卜嘅。脹卜卜㗎，咁樣咧，呢個處理方法啦，我自己好滿意，但係咧，唔係話個個都中意嘅，因為個個個質地要求嘅唔同啊嘛。我要求嘅質地就係咁啦，唔係話特別脆，我又食到雞蛋味，
又食到脆粉味，又食到蠔仔味，仲要食到芫茜味，呢啲係我嘅要求。食啦唔講咯〜